嗱，一位嚟自香港做餐飲嘅曾先生，佢話想買條手鴨俾佢廣州嘅媽咪嘅，因為佢媽咪今年係80大壽嘅，平時又唔得閒陪佢，跟住買翻條手鴨嚟氹下佢老人家嘅。嗱，曾先生平時咧香港大陸兩邊走就比較忙，就唔得閒過嚟睇。嗱，今日咧我同佢推薦咗呢隻白底青手鴨，跟住佢一眼就睇啱咗，就好中意，即刻就落咗訂，叫老夫子幫佢搞掂嘅。我就話包喺我身上。嗱，我哋睇下呢條白底青嘅翡翠手鴨。嗱，陽春白市一冇六講嘅就係呢種啦。嗱，整體顏色係好光滑嘅，特別柔和，仲有一種係半山水嘅意段感嘅。嗱，我依家就攞過去幫佢規劃一條手鴨，點樣搞先？嗱，條手鴨咧大致上咧紋理嗰啲就冇噶啦，就比較清爽啲嘅。睇下個煙口先，57，唔好超58，73外徑，可以做到57.5都得。不過按佢嘅要求嚟講咧，老人家嘅手骨比較硬啲嘅，我就建議同佢做57。嗰啲老人家帶唔把緊身嘅手啊。其實倒內弧咧就等於倒個半圓條咁上下啫，好簡單。我哋只需要將啲弧度磨翻圓嘅，磨個底係等於有少少圓。依家個弧度已經出咗嚟嘅。嗱，我哋先將兩邊個角倒翻圓少少嘅，先倒翻少少角先。好，搞掂，剩翻少少嘅話咧，我就攞翻細沙，慢慢嘅執翻正嘅又 OK。OK， 成形搞掂。嗱，依一條手鴨無非就已經成咗形噶啦，我哋去卡下嗰啲尺寸啱唔啱，有冇幾大嘅？嗱，尺寸係做到57.5嘅，依然都係咁多，冇損害。你睇成咗形之後，個特色係咪特別鮮艷咗啊？因為你成咗形之後個弧度係仲喺度啊嘛，依家即刻就攞過沙。我哋依家先將個內圈個形固定咗佢先。嗱，渣依然都係咁嘅，由粗渣至到幼渣，唔論係平底又好咩底都好，一定要注意個角。呢個角會嚟嘅話會過身手啊嘛。無灰到成品，呢個脆片係咪好大？依家過晒㗎啦，我哋攞過去嗰邊睇啊。